Bismillahirrahmanirrahim. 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。各位大家好，我係我師，非常高興嘅再一次嘅喺度同大家見面。Alhamdulillah，大家好嘛？一切讚頌全歸阿拉。我作證萬物非主，唯有阿拉。我一作證穆罕默德係阿拉的使者。咁喺今日我師總同大家分享一段聖文啊，係講關於信士就好似一隻蜜蜂。我哋睇翻一段聖文啊。來自一位聖門弟子嘅名叫 Abdullah bin Amr bin al-As radhiyallahu anhu， 希望阿拉喜悅佢。佢曾經聽聖人穆罕默德sallallahu alaihi wasallam曾經有講過一句説話，聖人講啊，木面啊，信士啊，就好似一隻蜜蜂，佢食好嘅，佢亦都吐好嘅。呢段聖文係伊瑪阿麥所記載，佢嘅isnad係良好。聖人講啊，木面就好似一隻蜜蜂。點解講蜜蜂咧？因為蜜蜂啊，你睇下。嗰啲蜜糖啊，貴唔貴啊？蜜糖好貴嘅啫喎，你睇咩蜜糖嘅啫喎？有時我去到阿拉伯首啲嗰度啊，係成間賣蜜糖嘅啫喎，有啲蜜糖幾十蚊，有啲百幾蚊，有啲200幾蚊，有啲400幾蚊，哇！乜嘢蜜糖都有啫喎，一樣嘅蜜蜂，點解有唔同嘅價錢咧？因為係睇嗰隻蜜蜂啊，佢喺出邊食啲乜嘢，採蜜乜嘢。所以講喺本地啊，嗰啲三巴嗰啲蜜糖啊，特別貴啲嘅喎。點解？因為三巴嗰啲蜜蜂啊，去採嗰啲花蜜啊，係喺山嗰啲野花嘅用，所以講佢嗰啲蜜糖吐出嚟啊，係特別貴啲嘅喎。又講我哋自己養嘅蜜糖啊，佢嘅價錢又唔同啊。意思講啊，我哋除咗做好自己嘅義務之外啊，我亦都會做一啲會令人受益嘅嘢，就好似一隻蜜蜂啦，去採蜜啊，所以講呢啲蜜糖就會令人受益啊。所以我哋每一個人希望阿拉蘇巴諾達啦，能夠俾我哋成為一位面信士。我哋除咗做好自己嘅義務之外，我哋做一切嘅嘢，能夠令人受益，就好似一隻蜜蜂嘅意思咁樣啦。多謝大家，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。